以下再介紹翻呢個隱形嘅攝像頭，咁佢個特色呢就係佢面積比較細小，咁就呢度插卡，呢個呢就可以俾電，同埋呢個呢就係充電嘅。Reset 掣呢就喺呢個位置，咁鏡頭呢，咁就會有夜視燈，咁就同埋我哋都有個遮冚嘅。如果用個遮冚呢，就唔係好覺噶啦。咁首先呢，撳實呢個掣啦，咁就佢會開機，咁就然後呢就連接佢嗰個內置嘅熱點。咁個內置熱點呢，就通常都係 F 字頭嘅，有時會係 G 字頭。咁就佢所有權限你都要俾佢啦。然後呢，我哋就去翻 Tcam，咁就一入到去呢，咁我哋撳個加掣，跟住呢就撳呢個 Connection to the device WiFi，即係手動連接熱點，然後撳 Next Step，然後呢佢就會話成功連接。咁我哋去翻呢個 Device Online 呢，就係即時睇到畫面㗎啦。非常簡單。咁呢個呢就比較好賣嘅，因為呢就佢係面積體積比較細小，同埋佢係新款嘅，同埋亦都做到好多買家要求，即係夜視嗰個效果。咁所以歡迎大家選購。